唔知道大家參加過最難嘅單車比賽會係啲乜嘢比賽呢？咁我今年參加咗，哇！呢個比賽真係好辛苦，亦都好困難啊！咁就係 Grayless Stars with Garmin 啊，咁就係 Garmin 搞嘅一個線上比賽嚟嘅，由2025年嘅4月14號去到2025年嘅6月2號，總共係50日啊！咁呢一個嘅比賽內容主要係玩你無論出去踩單車啊，定係室內踩單車，咁會累積到一啲嘅里數噶嘛，咁就係將你嘅里數上傳上去Garmin嗰度，即係話你踩得越多就越好啦。咁而今次嘅呢個比賽呢，就真係好特別嘅，係亞洲8個區一齊進行㗎。咁有我哋嘅香港區啦、印尼、韓國、馬來西亞、台灣、泰國、越南同日本嘅。咁都提一提啦，我冇受到Garmin嘅邀請嘅，係啦。咁我亦都冇話因為呢場比賽得到一啲額外嘅贊助嘅。咁因為本身我參加呢個比賽都係冇乜人知道嘅，仲要我係遲咗參加嘅咯。相信大家睇緊呢一段片嘅時候已經係6月到啦，我諗係啦。咁今日係我嘅比賽日啦，咁唔單止係今日，去到之後嘅每一日都係我嘅比賽日啊。咁直到去6月2號先完嘅。咁我呢就係第8名啊。咁然後第一名呢已經係踩到380幾嘅一個距離咯，我係得181咯。咁然後當你最終去到6月2號完咗呢一個嘅活動，你攞到你嗰個區域嘅頭3名係會有獎品嘅。第一名係Garmin嘅1050馬標，第2名係840嘅馬標，第3名係可以攞到540嘅馬標。我依家係要踩一個遠遠超越頭3名嘅成績，咁然後我自己就181啦。有其中60公里可能唔計嘅，點解其中60公里唔計呢？因為我自己依家總共係踩咗2次啦，有2個活動記錄，一次係60公里啦，另外一次就120公里左右嘅。咁60公里嗰次呢，就超過咗佢一個嘅限制，就係最快速度。最快速度佢寫住呢話係唔可以超過60嘅。嗰一下我個心情係 Oh my God! You're lying! You're lying!You're lying！ 我發現我係個活動有其中有一下，可能得幾秒㗎咋，過咗60多少少，然後就唔係成個活動都唔計啊！咁我唔知道係淨係嗰幾秒唔計啊，定係成個活動都唔計，咁我唔清楚啦。係啦，不過佢話唔可以過60，其實都合理嘅。如果你住嗰度係有一段好大嘅落車位，咁你直接衝到上70幾、80幾，咁咪係咯，唔使踩咯。咁就所以其實佢話唔俾過60，我覺得係合理嘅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咁我暫時就將呢個比賽係擺喺最首要嘅。從來未試過咁想贏一場嘅比賽，原來一個比賽有獎品呢，係真係令到人嘅動力係大啲嘅，好想日日200公里咁樣去。咁跟住就開始咗我呢一個為期50日嘅比賽啦。哇，係啊！今日係4月19號啊，咁啱啱就終於都踩完啦，咁亦都係我第一次真係好認真咁樣去踩啦。就睇咗個排行榜啦，係啦，咁啊排行榜呢，就見到我個排名係褪後咗少少嘅，有啲人都真係幾認真咁樣去踩啊，係啦，大家可能會諗點解我會咁認真，證明我對呢一個比賽認真嘅程度就係咁樣，呢個比賽嘅重視程度，同埋呢一個比賽其實佢嘅精髓呢，就唔喺里程嗰度，係熱情嗰度。好啦，嚟睇下我嘅裝備啦。咁我用緊嘅嗰部車就係紫色嘅跑車 Leech 嘅 Legend 4啊，我最喜愛嘅車啊。咁然後就係用緊 Shimano 嘅 GR Ace 嘅 C36新嘅拎嚟嘅。咁我都未有時間去試呢一對拎，就係因為我同期參加咗呢個比賽啊。咁跟住啦，可以見到我晏晝出嚟踩嘅。咁因為需要嘅時間都比較多啊，我會由晏晝踩到去夜晚嘅。不過我中間位會去食個飯啦。咁可以見到我戴住咗袖套同埋手套嘅。咁因為呢，踩呢個比賽初期就覺得即係冇乜嘢嘅，頭嗰1、2日，但去到第3日打後開始咧，就會發現係晏晝好曬啊！咁如果你淨係搽防曬嘅話咧，防曬嗰支嘢我諗都好快俾我用晒，所以我就直接笠個袖套啦。咁跟住咧要講下膠布啦。點解要講下膠布咧？係因為我隻手同隻腳係勁痛啊，係
勁痛啊！由頭嗰3日過咗之後咧，就慢慢越嚟越痛，越嚟越痛啦。咁其實初頭咧唔係好覺嘅，但係每一日當你要咁長嘅時間都喺部車嗰度踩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隻手同腳，哇！啲皮膚好似就快爆開咁樣啊！所以我就喺隻腳嗰度黐咗啲膠布啦。咁隻手都有嘅，不過隻手嗰度黐完其實都係冇用啊，因為你黐咗落去咧，啲汗太多啦，所以係會令到塊膠布會甩嘅。所以我就轉咗戴手套啦。咁手套叫做有少少幫助，都要睇下係乜嘢手套啦。所以手有手套，腳咧就要有膠布啊。咁啊係我初期必須嘅裝備啦。好啦，嚟到室內篇啊，咁我一開始咧就出去踩多嘅，諗住可以開下對拎啊，跟住又冇咁悶啊。但係好快就發現，哇！每一次咁樣出去踩真係好麻煩啊。跟住嗰啲衫褲每一日咧，因為自己都係我自己洗嘅，所以就覺得哇，真係好麻煩啊。咁然後屋企踩咧又舒服啦，跟住啲嘢食就一定有嘅，跟住又有個雪櫃，如果想飲啲凍嘢嘅時候，又可以去雪櫃嗰度攞翻支凍飲嚟飲下，去廁所又方便喎。咁綜合嚟睇，真係好得太多啦。咁然後咧喺屋企踩咧，我自己都同屋企人講翻聲啦，話晒我都要喺屋企度踩得都幾多啦。咁一開始咧係佢哋問我先嘅，即係我頭嗰1-2日轉咗喺屋企開始踩啦。咁我平時好少咁樣做噶嘛，跟住佢哋就好即係有啲奇怪問我：咦，點解唔出去踩嘅？出面冇落雨喎。咁我就話啊，因為我參加咗個比賽，我要踩都幾多下嘅，係啊。咁啊就出去踩有啲麻煩，所以就喺屋企度踩咁樣。咁佢哋問我一踩到幾時啊？跟住我話6月頭咯。跟住我話吓，咁耐？跟住我嗰陣因為係4月。已經係開始轉咗喺屋企度踩嘅，所以佢哋都有啲嚇咁耐，咁又話係啊，要抽耐。呢個風扇真係要提下，咁我本身咧踩機係冇風扇吹嘅，係我專登喺上年嘅某一日買嘅。咁因為我屋企咧係唔開冷氣，即係晏晝嘅時候咧係唔開冷氣嘅。瞓覺咧我屋企人都係唔開冷氣嘅，不過瞓覺我自己就會開嘅。跟住睇咩時候啦。咁我上年去到某一日真係頂唔順啦，我就即刻落街買咗依個嘅風扇啦。咁嚟到依家，哇！喺我依50日入面咧，呢個風扇咧就真係陪咗我好多好長嘅時間。好啦，飲食篇啊，哇！踩足成40幾日，每一日都要踩咁多個鐘喎，點樣食嘢好呢？咁我就想介紹下我嘅飲食3大神器啦。第一神器咧就會係佢啦，朱古力。咁啊，朱古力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咁重要啊！佢一嚟可以俾到我有少少飽肚嘅感覺啦，二嚟係真係有啲能量嘅。第三咧先係最重要，就係完善翻我嘅靈魂啊！當你日日都咁樣踩嘅時候咧，踩住部機就係踩足成8個鐘。哇！真係嗰個靈魂開始好似有少少裂痕啊，所以食朱古力咧可以幫助到我修復嗰一啲嘅裂紋啊，所以朱古力咧係唔少得嘅。第二樣嘢咧，第二神器就係佢啦，香蕉啊，碳水化合物可以俾到個身體啦，同時間佢又有少少飽肚嘅感覺啦。不過咧買香蕉咧就真係要提下啦，千祈唔好買啲即係難食嘅香蕉啊，例如話呢一抽，你會見到佢啲顏色咧，好似失去咗生命咁樣嘅。我買翻嚟嘅時候唔係咁嘅，佢係青色嘅。我擺咗可能1-2日之後開始變得好勁啊，就變到咁樣咯。你完全係唔想食咯。不過我都食咗一抽咯。想講佢嗰啲味道啊，哇，難食到啊，係我食過人生入面食過最難食嘅香蕉啊！佢係好似一條冇咗生命嘅香蕉，食落個口度咧，好似泥膠咁樣，嗰啲口感咧，跟住啲味咧係完全唔甜㗎，跟住就買翻其他嘅香蕉嚟食，哇，差幾遠啊！好啦。介紹第3大神器啦，就係佢啦，花生醬再加麵包啊！咁花生醬咧係我人生第一次食嘅，我以前係從來冇食過依啲咁樣花生醬搽麵包嘅。我有食過果醬啦，但係花生醬我就未試過，我就專登買嚟試下喎。跟住其實又好 OK 喎，係好飽咯！食完淨係一塊嘅方包再加花生醬咧，其實已經有一個好飽肚嘅感覺啊！不過有時咧，我冇方包就會搽餅乾啊，又或者可能有啲咩搽就搽。咁然之後啦，gel 嗰啲咧，gel 嗰啲又點食咧？gel 嗰啲就基本啦，但唔會係最主要食噶啦，即係花費嘅金額太多啦。如果話踩長課嘅，咁當然冇問題啦。但我今次踩嘅呢個比賽長度係50日啊，咁我冇理由50日都真係計足晒啲時間，日日不停對 gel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我諗喺 gel 呢度我要使3000幾蚊。
咁跟住啦，日常真係叫做唔係休息嘅時候食嘅，係真係正餐啦。正餐食嘅嘢咧就自己煮啦，蛋係基本啦。咁就可以俾大家睇我食嘅嘢。呢個係早餐嚟嘅，呢個係啦，我早餐都係食飯㗎。係啦，呢個唔係話因為比賽我先至轉做食飯，係我一直以嚟早餐都係食飯咁大碗嘅。咁呢個就凌晨㗎啦。咁啊有隻蛋啦、薯仔啊咁樣啦。咁後面一陣又會再睇得更加多嘅時間篇啊。咁除咗話踩單車，我自己都要做嘢啦。咁啊又要剪片啊、拍片啊，咁嗰度都係時間嚟嘅。所以咧就要有所犧牲啊，就係犧牲瞓覺嘅時間啦。咁我自己至少都會瞓足6個鐘嘅，因為如果瞓少過6個鐘，其實個身體就會開始有問題㗎啦，同埋個精神嗰方面咧都會有啲錯亂啊。係啊，例如話聽到有啲平時聽唔到嘅嘢啊，睇到一啲平時睇唔到嘅嘢啊，所以至少係要瞓足6個鐘嘅，咁確保自己可以正常維持到落去。係啦，咁一開始咧就踩街啦，咁之後轉咗屋企度踩啦，咁亦都買咗一個套啊，笠住個坐墊啊。不過呢個係我差唔多接近5月嗰陣先買嘅，所以我都捱咗2個星期。咁跟住啦，食嗰方面咧，除咗話3大神器之外，我有時都會食下其他嘢嘅。咁因為有啲可能係我屋企人收工嘅時候買俾我食嘅。係啦，咁啊有個蘋果批啊，咁有個包啊，咁啊呢個餅乾都幾好食嘅。不過食下咧，唔小心跌咗塊落地下咯。個包裝係勁難拆咯，一拆即刻飛咗塊落地下。係啦，咁去到夜晚先食飯咧，咁基本上係真係好平常㗎啦，即係去到12點左右，夜晚12點或者凌晨先至食飯咁樣咯。咁又好大碗咁樣食啦，食完咧係好快又會好肚餓。咁過咗2個星期之後，進入5月啦，咁啊基本上個人都開始踩到係好麻木啊。想講頭嗰1-2個星期係非常之地獄，因為係未試過咁樣每一日都踩一個咁長嘅時間啊，所以成隻腳，無論係肌肉啊、啲韌帶啊、膝頭哥嘅前後左右、入面同外面都係痛嘅，每一日都係。咁呢個係頭嗰2個星期啦。咁去到5月咧開始好轉 ，feel 到個身體咧係習慣咗呢一個嘅長時間踩單車嘅感覺咯。頭嗰2個星期咧，我係冇辦法可以咁樣行路嘅，係因為真係好攰。咁去到5月開始，個身體狀態就越嚟越好啦，好似習慣咗呢一種嘅踩法咁樣啦。咁我每一日咧都會至少踩8個鐘嘅，咁有時候會再多少少啦。咁我就諗啦，不如要唔要再加多啲呢？咁可以喎，咁我就決定每一日係至少踩8個鐘以上嘅，咁就越多越好咁樣踩落去啦。今日係5月16號，咁依家嘅時間係9點啦，咁都好耐冇咁樣記錄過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依家嘅狀態啦。咁其實咧就差大概2星期再多少少啦，咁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咁依家嘅狀態就隻腳就冇乜嘢嘅，係個人就有啲攰啦，同埋唔太夠瞓，係啦。咁暫時就繼續都係咁樣 keep 住落去，keep 住落去。我依家咧就食少少嘢啦，然後又繼續開始啦，所以咧我都唔浪費時間啦。咁喺5月中咧係有一場飛鵝山嘅計時賽嘅，我自己都有報名嘅。咁就不過咧咁啱我同期又參加咗呢個加棉嘅比賽喎。咁我踩呢個加棉嘅比賽，日日都踩咁多，已經去到好攰㗎啦嘛。所以就決定唔去飛鵝山嘅比賽啦，因為我覺得唔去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嚟嘅。咁其實我都掙扎咗好耐嘅，哇報咗名喎，報咗名我唔想話突然又唔去咁樣喎。但有時就係咁啦，人生入面咧總有好多嘅選擇嘅。最尾2個星期啦，咁可以話俾大家聽嘅係身體上面各方面都非常疲勞啊。咁同埋啦，我參加呢一場比賽之前嘅上1個星期咧，我係已經踩咗20幾個鐘嘅，諗住下1個星期可以輕鬆少少休息下啦。點知發現有呢個比賽喎，所以係完全直落，係冇休息過㗎。咁隻腳嗰方面咧，我諗已經到咗上限好耐㗎啦。我只係夾硬用意志力去捱落去撐落去啦。每一日咧，第一腳一開始轉部機咧，都會 feel 到好沉重啦，好繃緊，好痛啦。咁就夾硬去踩順隻腳，咁就可以踩翻好似前一日咁樣嘅速度，同樣嘅力度嘅。咁然後喺隻手嗰一度咧，見到陳皮係已經變到好厚咯，真係人皮手套啊！隻腳都係一樣啦，已經同隻手係唔痛咯。咁一開始係痛嘅，踩到後期已經係唔再痛啦。隻腳痛嘅地方會係啲肌肉啊、啲筋腱嗰啲位會有啲痛咁樣咯。但未去到好嚴重，因為我覺得已經係踩到有一種自我麻醉嘅感覺啦。反而喺個精神上嗰方面會更加，即係會
會係最辛苦咯，意志力嗰度。但係我嘅原則就係每一日都要踩8個鐘以上嘅，所以我係唔可以休息嘅。我會覺得休息有時係為咗走更加遠嘅路。咁我諗呢一句大家都會聽過嘅。而呢一下我覺得休息嘅話呢，就代表即係好似輸咗俾某一啲嘅嘢咁樣啦。所以我係唔會容許我自己休息嘅。淨係識得休息嘅話呢，係冇辦法可以成為到真正嘅車手啊！好啦，我已經踩咗4個鐘以上啦，咁啊，繼續 ，Let's go！ 咁呢個比賽呢係有7000幾人參加嘅，淨係我哋呢一區呢就有400幾人啦，其實都好多啊！但係睇到好多人呢都唔係當一個比賽去玩嘅，自己平時踩得有幾多就上傳翻自己啲數據上去啦。因為如果呢一個嘅比賽真係完全當係一個比賽同人哋去鬥嘅話呢，係好癲嘅，因為佢係玩成50日啊嘛。咁環法嗰啲其實都係21個，即係21日21個站，咁中間仲要有啲休息日去俾啲選手去休息嘅。所以真係當呢個比賽係一個真係比賽去同人哋鬥呢，係好癲嘅。咁50日，哇點鬥啊？不過我自己就諗住挑戰自己嘅極限啦，發揮自己最大嘅努力去踩呢個比賽啦。所以就由頭到尾都冇休息過嘅，咁完全直落。咁越接近最尾嗰一日呢，我就會踩得越多，踩得越大力，轉得越快，沒有痛苦就沒有榮譽。嘗試去碰觸自己身體極限嘅底線啊！咁我想睇下究竟我可以去到邊一個嘅高度啊！呢個世界有2個結果，一係贏，一係輸啊！贏嘅話就係天堂，輸嘅話就係地獄啊！咁而我呢，就淨係得一個結果嘅啫，我嘅結果就會係贏啊！而我嘅贏並唔係希望自己贏。因為我要嘅唔係希望，而係我會贏。我會話俾大家聽，我會贏。咁啊，我嘅贏呢，唔單止係會贏香港嘅排名第一，我仲會贏亞洲8個區：日本、泰國、印度、印尼、台灣，我會登上亞洲嘅排行榜第一，證明俾亞洲嘅人睇，喺呢一場比賽入面，邊個先係最強？所以繼續啦 ，Let's go！ 終於都嚟到最後一個星期啦，踩到個人都真係冇咗個自我啦，就係失去自我啦。咁啊，好漫長嘅4、5月啊！咁呢個比賽踩到去後期，我就已經好似唔係話踩緊比賽咁樣啦，單純係挑戰緊自己啦。我自己最大嘅對手就係我咯。咁我係需要有一個克服所有困難嘅精神力啦。咁因為無論係肉體上面同埋個精神上面，尤其是係精神咧，已經係好疲勞啊！咁所以我要有一個強大嘅精神力去支撐我自己啦。咁然後我隻腳咧，只要佢轉得到嘅話咧，我就會繼續 keep 住轉落去。我今日踩唔踩就係完全睇下我隻腳可唔可以轉，就算佢有幾痛幾辛苦都好，我都會 keep 住轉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嘅單車運動啊，旋轉啊。而我嘅敵人啊，其實由始至終咧都係得一個，就係我自己啦。咁啊，環二去到5月尾啦，都開始踩啦。喺環二未開始嘅時候，我已經踩緊；到環二進行緊嘅時候，我都繼續踩緊。去到環二就嚟完啦，我都係依然要踩嘅。嚟到最尾一日，俾大家睇下我食嘅嘢啦。之前都冇乜點樣拍過，係啊，因為冇時間同太攰啦。跟住有個旺旺雪餅，唔係旺旺嘅雪餅，係啦，啊，好有正能量啊佢個樣。之後手指餅啦，金手指、朱古力手指，係，然後仲有呢一隻日本嘅又係嘅一隻餅啦，幾好食啊！呢個幾容易入口，專登留到最尾今日先至準備拆開嚟食。呢個係買咗至少1個星期㗎啦。咁佢就係我好中意食嘅一個朱古力餅乾，係啦。咁啊入口好容易入口啦。咁食落個肚度會飽啦，同埋會俾到啲能量我靈魂嘅能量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可以食埋佢啦。如果太早開咧，我一定會食晒，所以專登留到今日。
哇，仲有啲指甲望下都唔得閒剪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啊準備開始啦。終於嚟到最後一日，感覺前面踩嘅都好夢幻啊，好似發咗一個好長嘅夢咁樣啦。每一日 every day 都係做緊同樣嘅嘢，終於都完結啦。好啦，嚟了啦，嚟到6月3號啊，終於都完咗啦。咁啊，啱啱踩完之後抹下張氈啦，真係好污糟，同埋掃下個地啦，跟住仲因為成部車都真係踩到勁污糟。咁啊，沖完涼啦，食飯啦，唉，真係好攰。終於嚟到6月3號啦，夢寐以求嘅6月3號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感想又遲啲再講啦，因為依家真係淨係想食飯，係咯，我淨係想食飯。終於都踩完啦，睇下個成績啦。咁我喺香港區嘅排名就係第一啦，然後亞洲8區嘅總排名都係第一嘅。喺我參加今次比賽嘅上一個星期呢，我已經係踩咗20幾個鐘嘅，咁冇休息過啦。跟住直落去參加呢個比賽，所以我實際上係連續踩咗大概2個月嘅日數左右嘅。咁喺呢2個月入面就完全冇一日係休息日啦，咁樣踩呢係有代價嘅。咁然後就下一條片我再分享一下我自己踩嘅感想啦。咁我亦都會講下咁樣踩法其實係需要承受啲乜嘢嘅代價呢。咁然後加棉琴日就公布咗獲獎嘅名單啦，因為你踩完呢個比賽，你攞到一定嘅成績啊，又或者佢隨機會去抽一啲人，會俾一啲嘅獎品咁樣嘅。咁而香港區嘅頭3名咧就會有獎品嘅，而我咧就唔知點解就冇我個名喺上面啦。咁我就有少少懷疑佢就當咗我係作弊啊。咁我就 send 咗 email 去問啦，亦都去咗 Instagram 嗰度去問佢哋咧，暫時就未得到回覆。咁我就了解下係咩事先啦。咁因為我連續踩咗咁多日，每一日即係越接近比賽完嘅嗰一日，我就踩得越多。咁都真係係啦，哇！到頭來當我係作弊嘅話，都幾大鑊啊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就連埋呢一啲嘢，下一次就出片再同大家分享啦。